環針大家聽得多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咧槓桿，佢裡面咧係包含咗咧 EXO 盒咧，裡面咧就有2 pad， 你可以開蒸餾水或者溝其他蒸餾水咁樣用啦。但係咧我呢啲追求嘅字嘅咧就一定係咧跟埋呢個 PLLA 呢個同顏噴噴咧係令到我哋嗰個皮膚嘅吸收底層就係可以吸收到咧佢最細分子嘅 PLLA， 即係最左乳酸。咁佢咧仲要係咧噴咗上去之後咧，佢即刻收緊。咁 PLLA 咧最勁嘅地方，幫我哋修復咧我哋皮膚嗰啲凹陷咗嘅位置。咁佢直頭係咧好似一個咧填充啊，咀咗落去你個皮膚個底層嗰度，係你嗰個皮膚之間有啲好幼唔夠飽滿嘅位，佢即刻幫你填翻飽滿佢。你就咁噴又得，佢即刻咧就係初步咁樣填充咗。同埋咧你呢啲額頭位咧，尤其是呢啲啊兩邊呢啲太陽穴呢啲夫妻宮呢啲位，佢幫你填翻飽滿佢。然後咧如果你好似我咁啊，我追求嘅字嘅落埋 EXO 咁佢咧就係刺激我哋嗰個膠原蛋白咧嘅生成啦，咁同埋咧係提升我哋嗰個皮膚個彈性，令到填翻充我哋嗰個皮膚，你就會見到成個人嗰輪廓啊係越嚟越被填平啦，同埋係冇乜，即係個成塊面係飽滿，好似 BB 仔咁樣樣咯。所以呢個咧就真係必須要，呢個係必須要配。